係啦，薑葱咧食到咧都已經有好多店會做嘅，但係紅葱頭撈麵咧不多。第二咧，佢裏邊嗰啲肉咧，肯定係有少少梳打粉。我係一個咧唔中意食青椒嘅人，就係唯咧配埋牛肉咧咁樣炒，我係好中意。唔知點解，成個江面咧都係呢啲珠江夜遊嘅。各位觀眾早晨，塊面有啲黑啊！而家朝頭早9點鐘都未夠，我終於嚟到呢度赤江，係我嚟呢度咧食早餐嘅海珠區啊，其中一個咧大型社區嚟嘅。當時廣州拆遷啊嘛，好多舊地方啲西關嗰啲要拆喎，咁啲當地嘅街坊市民去邊度住咧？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搬到嚟赤江呢一度啦。呢度咧就會有本地人喺度住啦，亦都有外來人喺度住嘅。咁啊，各種混雜埋一齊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因為當時建設嘅時候咧，冇考慮到咁多啊，所以呢啲路其實都係幾窄。咁喺呢度咧都會有好多潮汕人喺度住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近中大啊，中山大學。廣州人心目中中大咧，唔好講中山大，中大咧係一個賣布匹嘅地方嚟嘅，就唔係一個讀書嘅地方嚟嘅，因為冇乜廣州人喺嗰度讀過書嘅啫。但係買布匹咧就未去過，都聽過啦。喺赤江呢度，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就係我等陣要去食嘅麵店啊，雲吞麵店，就係斜對面呢間啊，唔係我開㗎嚇。佢雖然叫阿輝，咁啊我都係阿輝喺呢度食，佢哋嘅撈麵係好正嘅。薑葱早餐嚟咗啦，正雲吞好似係9蚊，呢個好似係9蚊啊，但我唔係好肯定啊。我仲有支嘢飲，總之呢度全部加埋咧就係29蚊5毫啊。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哋嘅撈麵，咁啊撈麵最出名嘅咧就係呢個紅葱頭撈麵啊，幾別致，仲要擺埋個豉油喺度，係攞羹接住嗰啲咁嘅豉油啊。咁上邊咧就有啲紅葱頭，係啦，薑葱咧食到咧都已經有好多店會做嘅，但係紅葱頭撈麵咧不多。嗰啲紅葱頭好香啊！咁據說咧，佢哋仲會落翻啲咁多豬油，咁啊令到個麵再香啲嘅。之後咧仲有廣州人嘅精神啊！呢個咧係廣州嘅汽水嚟嘅。冇以前咁好飲。亞洲汽水，睇唔到邊度做。哦，黃埔區做嘅，依家係試下個麵先啦。佢係用呢種咧竹升麵嘅，但係嗱，我暫時夾起身咧唔算好硬啊嚇，係能夠正常咬得開嗰種嘅，唔係橡筋嚟嘅嚇。佢咧仲有兩碗例湯，夾埋嗰啲紅葱頭咧，撈起身係真香。佢唔算太濃嗰啲辛辣味啊，咁咧，以我水平咧，我食唔出有好濃嘅豬油嚇，但係有少少嘅，咁然之後咧就再加埋嗰啲豉油啊，豉油亦都唔算太鹹，咁樣慢慢夾啲出嚟咁樣食咯，同埋擺咗陣咧，佢都唔算話黐得好犀利，有啲係黐得好犀利。去嗰啲麵檔買麵咧，嗰啲老細就教我唔知啱唔啱啊！每啲人當我好識食，我唔識食嘅，全部都係聽人講嘅。你想個麵咧煮完之後唔好咁黏咧，要多啲粉。咁如果佢係好硬身嗰種咧，就冇乜粉嘅。嗰啲咧反而會黏埋一齊。呢啲咧佢應該係打啲粉喺麵度夠多啊，咁你軟咁你啲麵拉好多之後，咁咧煮嘅時候咧就要沖一沖嗱，又或者煮嘅湯裏邊咧不能夠同嗰啲飲嗰啲麵湯係撈埋一齊嘅，因為變咗糊啦嘛，咁咧就唔會啲麵黏埋一齊啦。
係咪真係咁樣？有觀眾話俾我聽下。出過嚟到呢個，細個咧就食呢啲雲吞嘅。首先咧，個皮唔係好容易煮到爛嗰種嘅，係厚身少少嘅。第二咧，佢裏邊嗰啲肉咧，肯定係有少少蘇打粉嘅。落咗蘇打粉之後咧，唔知點解覺得好食喎。但係如果你嗰啲肉咧係擺喺第二啲地方咧，我就接受唔到嘅。五香粉唔算太多，又可以咁樣一羹一隻。或者佢哋都有醋嘅，但係咧呢個麵啊，嗰啲鹼水味唔算太濃，或者老細師傅喺煮嘅時候咧已經沖得夠乾淨啦嚇，我知我就要咗佢間鋪嚟做自己做師傅啦。有時喺隔離開間，另外又係叫阿輝咁樣啦嚇，又係另外一番味。以前阿姑丈教落啊，姑丈好識食嘅。佢話咧呢啲咧紅葱頭咧就唔會太辛辣嘅。呢啲葱綠色呢段咧唔會太辛辣嘅，最辛辣嘅咧就係嗰啲葱白嘅。咁以前阿姑丈煮白切雞係啊，以前阿姑丈仲煮得到白切雞，而家年紀大嘅唔好搞老人家。咁點咧？佢話：你阿輝幫手啊，咁啊整薑葱啊！我最記得有一次，佢話：嗱，幫我揀咗啲葱白出嚟。咁佢咧，因為每家做法都唔同嘅，就中意辛辣少少嘅咁咯。咁就專門葱白咧，就係、做薑葱，跟住嗰個葱段綠色呢段咧，攝翻喺嗰個雞下邊晾住嗰隻白切雞，咁啊頂起身。呢做法好少嘅，值得專程過嚟。咁啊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係叫赤崗站，都幾遠嘅。我俾一個推薦大家，如果大家係真係想試下嘅話咧。如果你哋會去廣州塔，其實可以將呢個作為其中一個旅遊景點，但係咧其中一站，但係咧喺呢度廣州塔咧都係要打車嘅嚇。如果要喺呢度行路去廣州塔33分鐘，冇理由會咁做嘅。咁如果公共交通工具咧，其實都唔會舒服得好多。咁啊，你要行出去坐巴士咯，又或者行出去再轉地鐵啦，時間係一樣嘅。亦都唔會舒服得好多嘅，咁啊打車啊，如果揸車過去嘅話咧，12分鐘就到啦。咁至於塞車嘅事情，交俾司機哥哥啦。我繼續食啦，食完之後咧，咁嘅因為呢餐係早餐嚟嘅。今晚咧同老婆咧計劃係去五羊新城嗰度食雞，今晚就講啦。各位觀眾又嚟到傍晚啦嚇，咁啊夫人今日唔得閒出嚟。太攰啦，喺屋企瞓緊覺。而家咧差唔多5點。咁咧，我中午咧係食咗2個包嘅嘢，又要肚餓，去食啲嘢先。去前邊一間咧，我從疫情嗰陣就開始食㗎啦嘅一個碟頭飯啊，嗰啲餐廳咯。咁啊，前邊喺呢度轉入去咧，就叫萬松苑市場啊。以前咧喺呢個位置咧。而家變咗呢個啦！呢個位置咧叫紅記雞粥㗎，即係紅嗰隻紅喎嚇。咁啊，佢唔係淨係得一間分店嘅。咁啊，原先喺呢度呢間分店咧冇做，而家變咗呢個心仔記香港10大受歡迎雲吞麵添啊！咁犀利，下次試下嚇，今次唔試啦。因為咧今朝先至食過雲吞麵，總唔能夠又雲吞麵㗎。今日咧就嚟呢一間，咁啊再晏啲可能冇位啊，而家5點未夠。應該可以啊！咁佢哋啲嘢食咧就好豐富嘅。首先，呢個係早餐嘅豬腸粉，9蚊9嘅，肉丸粥9蚊9嘅。又入咗嚟餐廳啦，我仲記得第一次嚟呢度食咧，當時仲係疫情啊，疫情幾緊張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咁然之後，仲要落雨喎，我記得好似啱啱食過完啊，定唔知點啊，喺條街度行完嗰陣咧，濕晒個身咁。然之後就肚餓點辦咧？你仲去揾餐廳，嗰間餐廳並不容易嘅。咁咧就入咗嚟呢度，打返咗份外賣走，哇，好好食添，仲要好食嗰下得意喎嚇！呢度咧主打係現炒嗰啲小菜，咁咧就碟頭飯啊，精美碟頭飯啊！呢啲價錢咧
咩黑椒牛排啊，就係三隻枝竹牛腩咧，喺呢度必食嘅。OK，咁但係我想要翻一啲現炒，譬如話涼瓜牛肉啊呢啲咁樣咯，熱涼瓜肉片啊咁咯。冬菇滑雞滑排骨飯、鳳梨生炒骨啊，哇呢個正喎，係啦，豉椒鮮魷個名唔好聽，其實呢啲都好啊。如果你唔要飯，我要個小菜又得，同我老婆兩個，佢走寶啦今次。滑蛋炒牛肉咁幾好。之外咧，仲有雲吞麵嘅，但係雲吞麵就不必啦啊！嘅着祖先雲吞麵過，咁佢哋呢度係數碼點餐嘅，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去 counter 嗰度叫姐姐幫你落單都得嘅。如果唔係今朝食個雲吞麵，我真係會食一個雲吞麵。你睇唔睇到啊？細份幾錢？11蚊啊，係11蚊啊，該會咯。仲有一個人大份也就係18嘅啫。鮮蝦佔雲吞12咋，今朝嗰度都唔平啦，都係幾好食嘅。但個老細就會比較懶散啲啦。生炒骨呢個吸引我，呢個還是係滑蛋韭黃雞柳，哇魚香茄子正啊！咖喱薯仔滑雞，好多都中意食喎。滑蛋牛肉，滑蛋牛肉唔好啦，之前食過豉椒牛肉，豉椒炒魷係啦，最好嘅。可能不知道，其實喺中國內地咧，聽見老闆話豉椒炒魷並唔係一件壞事，最怕咧係冇糧出，因為老闆都好艱難經營嘅時候咧，冇糧出嚟最陰功嘅，因為咧炒人咧個老細佢係要賠錢嘅 N+1，咁即係話咧做咗幾多年，咁啊加一啦，唔好講呢個啦，快啲點飯先，我點好餐咯，咁就豉椒炒魷，咁就唔炒魷啦。嘅豉椒牛肉啦，變咗外面咧就係車來車往嘅江南大道中啦。咁如果繼續往南行嘅話咧，就會去到昌崗，即是早幾日咧帶大家去嗰個美食街嗰度咧。咁中間咧會經過富力海珠城啦，算海珠區最旺嘅一個地方嚟。又俾大家睇到我飲呢啲添，睇唔到啊？咁如果大家作為一遊客翻到嚟海珠區遊玩嘅話，江南西一定係唔可以遺忘咗佢，唔可以唔嚟㗎。好似上次咁喺富力海珠城一路往南去又得，你喺昌崗嗰度食咗啲粵菜，往北行又得。咁行到一半，如果你又冇食午餐，你又可以過嚟呢度試下佢，呢啲又本地人嘅味道嚟㗎啦。經濟實惠啊！呢支嘢啊賣2蚊㗎，啲咁嘅士多店啊都唔止2蚊啦，有啲2個半啊，2蚊啦2蚊啦，2蚊半少啲嘅。我嘅嘢食到咗啦，個老細賣大包喎今日咁鬼多嘅，呢個係23蚊嘅，會唔會味道不是太好咧？即係會唔會話而家為咗競爭大，做差啲啦？我唔知啊，試咗再講啦。咁但係即係起碼睇上去個賣相都可以，同埋佢咧唔係喺個碟度拔出嚟嘅，係師傅真係炒㗎咯。等咗都有一小段時間，暫時睇上去啲牛肉咧唔係嗰啲醃得好犀利喎。首先啲醃肯定係有醃過㗎嚇，冇醃過即係唔通乾式熟食咩？唔算醃得好犀利。我係一個咧唔中意食青椒嘅人，但係為咗配埋牛肉咧咁樣炒咧，我係好中意，唔知點解，可能配咗白飯係會好啲。另外不得不提嘅就係嗰啲米，呢個飯咧係我喺附近幾個好似類似咁樣嘅小食店咧，佢係做得比較好。佢係會用翻嗰啲絲苗米咁樣嚟煮飯，非常好。不過就好熱咯，嗰青椒味塞滿你個口腔，跟住靜雞雞飲一啖，
very good。咁而事實上咧，其實佢哋啲牛腩係仲好嘅，因為我上一次係食牛腩，枝竹牛腩飯，哇！啲牛腩弄得好靚嘅，咁但係今次想試下現炒呢啲咯，都唔錯。咁如果你喜歡咧，係可以擺少少腩落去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係有落豆豉嘅蛋黃，因為豆豉咧都係提翻起個味佢嘅，都可以。另外仲有冷氣真係夠，呢樣好緊要。冷氣唔夠，揾鬼食咩？另外咧，我成日都話嗰啲餐廳咧好唔好啊？你睇佢捱唔捱得過個疫情就得嘅。咁佢又捱得過，因為我嚟嘅時候就係疫情嗰陣嚟食嘛，冇咩影響，你就唔可以講冇嚇。但係咧，最起碼而家都仲喺度生存緊，就表明咧深受街坊歡迎。通常我揀嗰啲餐廳都係即係本地人中意食噶嘛，呢個就係呢個狀態最好味。即係但凡你嗰啲飯啊，呢啲飯啊，如果係嗰啲煮得唔夠乾身嘅咧，冇咁絲苗嘅咧，好難食嘅。呢個唔會啊，絲苗咪索埋啲汁，夾件肉，晚食啲青椒食多又唔會有負擔嘅喎。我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個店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其實每樣嘢咧抽起身出嚟咧，唔係話咁無與倫比嘅啫。但唔知啦，一擺埋一齊咧就好夾噶啦。嗰個飯咧又夾翻嗰啲汁嘅喎，你係淨係得啲汁咧，因為揾你食啊咁鬼鹹。但係佢配翻啲飯又啱好喎。你係淨係得白飯咁梗係唔得噶嘛。而且咧快靚正。萬松苑市場咧就唔行啦，冇鬼咗㗎啦。就想行去潮邊嗰度睇下，嗰度咧叫江南東夜市啊。上次咧已經想行㗎啦，不過咧太熱啦，唔適合。咁啊講下具體位置去呢個餐廳嘅，你可以選擇前邊呢個江南西地鐵站，佢係屬於2號線嘅 E 出口。咁你唔好走咗過對面喎，對面咧喺嗰度都有一個出口嘅，嗰邊係 D 出口，你要爬過呢個人行天橋咯。雖然佢已經整到咁靚，咁但係你都係要爬㗎。不過有個小遺憾咧，就係呢個地鐵站出口啊，要步行㗎。咁啊，我再俾一個推薦，大家就前邊嗰個。咁啊喺市場門口嘅，大家去到北京路咁啊行完啦，想又食啲冇咁遊客嘅餐廳咧，嚟呢度其實唔係好耐嘅啫。公園前地鐵站2個站，唔使轉線就嚟到你呢一度。飽又可以好似我而家咁周圍行下咯。咁啊前邊咧，我講嗰個唔使硬樓梯嘅地鐵站口咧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至於喺呢度，如果你啊真係心血來潮話要想坐下巴士咧，都係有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好多時間啦，我反而咧推薦大家坐呢個82。咁佢係行過晒嗰啲舊城區，你幾乎咧喺後邊每一個站落車咧，都可以揾得到你想喺廣州啊先揾得到嗰啲與眾不同嘅地方啊，海珠廣場啦、惠福路啦、東升醫院啦，全部都係隨便一個啊，我可以咁講啊嚇。呢個廣告咧，嗱我唔係推崇大家飲啤酒，不過如果大家喜歡，你又翻到嚟廣州啊，諗住飲下啲本地啤酒，我覺得咧，即係我唔中意飲㗎。其實咧，你去到每個地方咧，你可以試下佢當地嘅啤酒咧，都會有嘅，好似呢一個咁啊嚇。呢個係珠江啤酒，其實唔差嘅，做得即係新版本嚟嘅，又冇咁濃嗰啲味。如果你喜歡一啲濃味啲，去啲士多有嘅。咁啊買一支我哋叫青樽，以前叫做啊，以前我仲飲啤酒嘅時候，青樽啊夠晒味，好好嘅。如果配埋先頭嗰個，哇正到曉飛嘅，係嘛？碟頭飯啊，飲翻支啤酒。哇！你唔正到曉飛，就嚟到呢個路口啦。咁前邊咧就係市場。通常我哋會叫南村市場嘅，行入去幾熱鬧㗎。咁啊嗰個出口咧就係 C 出口，咁啊可以手扶電梯上咯。證實下係咪先啊嚇？咁另外仲有斜對面都有啲網紅大排檔啊嗰啲咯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喜歡唔係有問題啊，但我覺得唔需要嚟呢度食咯。喺
喺陳家祠都有㗎嚇，嗰個就係呢度啦。嗰個呢度又入去係市場嚟嘅，前邊就係我都係要行㗎喎。上嚟係唔使行嘅，落去係要行嘅。咁我會買兩個火龍果翻去啊，10蚊3個。但屋企水果所剩無幾。真熱鬧喎！呢啲咪煙火氣啊，又唔阻住人哋行喎，幾好啊！10蚊一隻咋，係咪啩？具體位置啊，咁啊面前呢度咧就富力海珠城啦。江南西嘅代表啦，你講江南西又唔可以唔講富力海珠城。然之後見唔見到寫住利海國際嗰幾個字咧？大概嗰個方位咧就係我上次咧咪話啊有個夜市好熱鬧嘅，其實就咁行過去就得㗎啦。好近呢個江南西地鐵站嗰度昌江站，你中意邊個站咪隨便你啦，你中意邊個站都得嘅，兩個都係大站嚟嘅。昌江站大啲，呢度稍為細少少。呢度個夜市又熱唔熱鬧咧？我覺得係唔熱鬧㗎嚇，因為至少我而家見唔到有人喺度擺賣啊，都未夠先頭市場門口熱鬧。我當然又話唔定到到夜晚黑會精彩啲咯。江南東花街，我過咗嚟河嘅對面啊，原來係咁嘅。主要咧集中晒喺對面嗰一欄，全部都係。咁佢係未形成得到一個集散地咁樣啊，好多人，因為有幾個原因。第一個呢條河涌仲喺度喺度整治中啊，過多半年啊，起碼要。我記得咧呢度附近咧有幾間小菜館都係唔錯嘅，但我唔知喺邊，因為之前睇其他一啲本地嘅博主講嘅。你最喜歡睇呢個節目咧，即係大家估唔到，其實咧係講車嘅。有好多觀眾都估到㗎啦。我成日着住嗰件衫咧，嗰個粵愛車嗰個 channel 咧，咁其實喺 YouTube 佢都有得睇嘅，但係就冇本地咁紅啦。咁其中有一集咧，有個靚女本地廣州本地嘅港車嘅靚女，嗰個咩靚仔啊睇車啊嗰個咧，咁帶佢哋嚟呢度食咯。先頭我有諗過嘅，雲吞麵定係糖水㗎，但我揾唔到嘅。係，咁啊唔重要啦。咁啊對面就係咁樣。咩有啲咩咧？文創雪糕啦、檸檬茶啦，不如過去睇下。因為我哋咧，如果要去睇一個地方會旺得起嘅，咁咧就要睇嗰條馬路。正所謂馬路越闊咧，嗰啲街鋪咧生意就越差嘅。咁啊左手邊呢度咧，還算可以，都係一啲街坊嘅食堂啦。即係你係唔會喺對面見到。呢個五金店我過嚟買五金，咁你係唔會㗎，因為我哋主要咧見到客人都係行人都係行翻呢條路㗎嘛。但係至對面嗰啲咧，就真係烏蠅都冇得拍啦嚇，停車就停咗2步。咁你會唔會揸車嚟咧？都會嘅，揸車去嗰度買茉莉花茶咧，是不可能的。吸引咧就係呢啲貓咪嘅鋪頭咯。邊都有間餐廳，有幾間嘅，我記得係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一個老死就喺呢度住嘅，佢結婚嗰陣咧，中午我哋就喺度食中午飯嘅咯。但係邊間我梗係唔記得啦，係咁啦，一眼望晒，咁我唔行過去啦。我過翻去富力海珠城嗰邊嗱，一眼望晒啦。冇本地街坊嘅美食咧係有嘅，不過唔旺啊嚇，就舉住塊牌咁樣，然之後幫大家踩個雷啊，大家。翻到嚟呢度冇必要。咧先頭見到有一檔推車仔嗰啲牛雜啊，不過唔算好旺咯嚇。老細又係想做與唔想做之間嗰啲人咧。而個 location 咧，我就要嚟呢度。呢度長期咧都會有一個集市啊。咁而家咧個主題咧就係寵物 pet pet 咯。咁究竟係攞啲貓咪出嚟同人玩啦，一路摸住隻貓飲咖啡，還是係點咧？唔知啊嚇。但我見到嘅係呢度賣啲植物啦，嗰度係賣果汁啦。呢就有兩隻狗狗嘅，應該係剪咗毛，因為天氣太熱咧，狗狗係頂唔順嘅。咁啊見到有兩隻狗狗咯。佢係寵物零食，其他就似乎同寵物冇乜聯繫㗎啦佢。上一次我去應該係上一次定前一次。喺朗豪坊嗰度咧，咪見到好多嗰啲寵物店鋪嘅，好多嘢賣嘅，個市場大好多。睇完呢個市場之後咧，就去後邊。我想證實一下咧，佢哋話有條
新嘅人行天橋起好咗喎，就唔係面前呢一個嚇。究竟係點咧？去睇完就知嘅咯。先咧以為係喺呢度嘅，但係睇個樣唔似有咯。咁同埋呢條橋咧，唔似係啱啱起好嘅，係條古橋嚟嘅。上邊咧仲係用呢一種麻石嚟做㗎。你係諗唔到咧，喺江南西咧係揾到呢種橋㗎嚇。但係之前講話好似新起嗰啲人行天橋咧，揾唔到。前咧有觀眾問：究竟喺廣州點玩咧？梗係坐地鐵啦。講下具體位置。今朝早即係影片嘅開頭咧，我大概就喺呢度12號線未開通呢幾個字呢度啊，大概嗰度食早餐嘅。咁你行過赤崗地鐵站咧，10零分鐘嘅啫啊，辛苦，但係唔會認唔到路，你可以唔行嘅。咁然之後，我而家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個江南西呢度啦。OK， 咁咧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咯。咁你如果我而家打算咁嘅，去到昌崗轉線客村去廣州塔。咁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嘅，其實你今朝就可以喺呢度咁樣直接去廣州塔嚇。因為咧廣州咧唔同其他地方，廣州咧係所有景點咧都集中晒喺呢度嘅，又或者講係呢一度。OK， 個居民啊同埋遊客混雜埋一齊嘅地方咯。廣州地鐵又平嘅喎，幾蚊雞坐到你飽啊！我哋而家去轉線。廣州塔、口門城 APM 線。The next station is Canton Tower. The interchange with APM line. 依家又嚟到廣州塔，哇咁鬼多人嘅。係啦，而家放假啊嘛，各位作為遊客嚟到廣州，咁呢度咧又係你其中一個可能係必到嘅景點啦嚇。不過大家記住，如果你擔心人太多嘅話咧，早啲嚟 ，OK， 早啲嚟。佢係9點半開工嘅。咁啊，你睇下咁樣買飛，真係人都癲啦！咁啊，要睇你喜歡乜嘢咯。你話我好喜歡一定要睇夜景，唔睇唔得嘅，早啲嚟排隊嚇。如果你唔想排隊，咁咧你就搜索廣州塔微信小程序啊嚇，廣州塔門票預訂。咁咧你就揀嗱，其實咧老實講，你話貴咧又唔係好貴，同你嗰張機票比咧，呢個真係好有限嘅價錢嘅。433嗰個，如果你好喜歡，一定要睇晒啲夜景，飽覽無遺嘅，咁啊梗係最貴嗰個啦嚇。呢個仲有得跳蹦之針添。遊客如果秉承住嚟都嚟啦，睇下啦嘅話咧，我就建議150蚊呢個已經夠嘅啦，又唔熱。嗰個咧，但凡你有少少畏高咧，你真係腳都軟嘅。嗱，睇住啦，係9點半開放嘅。咁佢雖然就話12點嘅，其實咧你喺上面坐一朝都冇人理你嘅。記住，如果俾咗我而家睇見咁樣，我要玩嘅話，即係除非真係好中意啊，唔得啊！我就係為咗廣州塔而嚟嘅，咁你去啊上啊！如果唔係話，即係咩心情都冇晒啊，係嘛？大家記住啦，如果你係去到長者年齡嘅話咧，係可以免費換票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咧，同大家講翻呢個兒童票，睇唔睇到75蚊嘅啫，優待票啊，長者60到74歲長者嚇75蚊嘅。咁而佢需要嘅證件咧，只不過係你個旅行證件就得㗎啦。莫講話你係華人。如果你識聽廣東話，你係西班牙人都係可以上去嘅。識聽廣東話西班牙人啊嚇！記得以前咧仲有免費票嘅，但係而家冇咗啊，淨係得半價咯，長者嗰種。咁就大概75歲咁點辦咧？唔知啊嚇！嗱，當我梗係唔上去啦，我傻咁啊！一來咁多人，二來我個廣州人，我同你上去真係唔好搞。咁咧嚟到呢度咧，仲有咩玩咧？當你喺廣州塔落嚟之後咧，意猶未盡，滿心歡喜去前邊嗰度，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。咁鏡頭嘅左邊咧
就係呢個以後嘅廣州電台嚟嘅。咁啊，佢哋就搬過嚟咧。點解我知？我日日中午都聽廣州電台嘅。因為位高啦，買唔到票啦，時間就唔到各種原因喎。咁但係嚟到廣州塔，你總唔能夠唔影張相啊。咁其實喺呢個廣場呢度咧，你就可以好似其他遊客咁啊嚇，零費用你就可以喺度同廣州塔影張相啦。據說呢個位咧係最受歡迎嘅。至於你話上到去靚唔靚咧，都靚嘅。不過廣州嘅夜景係真係幾靚嘅。我就唔識欣賞，我唔係太喜歡高嘅地方啊。朝頭早有朝頭早嘅精彩，夜晚黑有夜晚黑嘅過癮，就睇夜景咯。朝頭早嘅話睇啲地方係會清晰啲。如果你對廣州好熟嘅咧，我建議反而係朝頭早去，因為冇咁容易認到啊。因為你認得嗰啲景點咧，可能係朝頭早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你對廣州唔係好熟嘅話咧，淨係想睇有幾五光十色嘅咧，反而夜晚會去啲咯。咁如果你係長者團嘅話咧，我就建議朝頭早咯。係，你同廣州塔影完一張靚相嘅話，夜晚會靚好多㗎。朝頭早嘅冇咁必要嘅。先頭我喺嗰個地鐵站出嚟嘅，咁喺呢度咧就有雙層巴士坐。咁呢個雙層巴士咧就要付費，就唔係平嗰種嘅。應該而家賣緊係50蚊，但係佢就隨上隨落。佢咧係同你行嚟成個廣州嘅咯。因為啲線路咧以前都同大家坐過㗎啦。咁有夜線有日線，夜線你又可以坐到去譬如好似廣州塔廣場，因為廣州塔啊中大啦，一路兜翻個圈咁樣嘅。車上邊咧佢都會有介紹，你去到邊度咪靠估唔得噶嘛，30蚊一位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旅遊選項啦。其實而家我都已經可以坐，不過冇票啊，隨上隨落嘅，唔會話去到嗰度停低，你上去右邊俾個30蚊，唔需要，又有車翻嚟啦。咁如果我嘅建議係咁嘅，除非你坐車會嘔，咁冇辦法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係玩到攰，又未有下一個項目時間到嘅話咧，你可以選擇佢。你問下司機大概幾耐到，咁佢話俾你聽嘅，大概係1個鐘頭左右啦嚇。但係以實際為準啦，因為會塞車噶嘛。兜翻1個鐘頭坐喺個車度，涼下冷氣啊！另外咧喺廣州咧。好似呢部車咁啊！喺廣州咧，巴士上邊咧係可以飲嘢嘅，你唔好攞個大榴蓮出嚟食就得㗎啦。唔熱你好似我咁成頭汗，你過到嚟呢度買杯嘢飲水都好啊，坐喺巴士度聽下司機介紹遊下廣州30蚊，你買杯 Starbucks 都唔止啦。仲有前邊呢一個去到俾大家睇係咩啊？開啦，佢開啦，佢咧呢個係無人駕駛巴士嚟㗎。呢個有人喺度排緊隊嘅啦，不過唔同呢一種嘅喎，呢個唔係嘅喎，呢一種先係嘅噃。呢個咧係巴士公司做嘅，同一個文遠思行呢個公司做嘅。咁啊架車佢自動夠鐘就會行去前邊開門俾你上嘅，咁應該差唔多夠鐘㗎啦。咁同埋咧，據我所知而家係唔需要收費嘅。不過咧有個小技巧就係，其實咧佢係有司機坐喺度嘅。咁司機咧就係一個安全嘅，佢就唔會干預架車嘅。好似咁，其實佢係冇干預架車噶嘛，係咪？咁司機咧最主要工作咧就係維護秩序，即係費事坐得多個人啊，唔係話啲人會爭先恐後都唔會排隊咧，而係咧，哎呀我小朋友坐多個得唔得啊？係唔得㗎嚇，佢係唔會開車嘅。咁大家記住佢一部車咧，最多係坐6個人嘅啫，咁係需要啲時間嘅。咁啱我經過見到冇人喎，咁可以啦，係咪？尤其咧，如果你朝頭早嚟咧，就非常之好啦。俾個推薦大家，好似我今日咁，其實我今日真係諗住同個老婆去五羊新城嗰度食雞啊！聽講話嗰間遲啲唔做，因為佢瞓覺咁算啦嚇。如果好似我今日咁，你可以一早起身去嗰度食個麵先。但係個壞處咧就係距離地鐵站比較遠，你可能打車去咯。又或者你唔食嗰個啊，係咪？酒店有自助早餐嘅，食咩食？食完早餐之後就過嚟呢度，就翻啱啲時間9點半。咁咧你就可以先上去廣州塔睇一睇先。你排人多啊嘛，睇完之後咧落嚟呢度望下
嗰個小巴冇人喎，嗱就係咁樣幾分鐘嘅啫。如果人多咁咪俾錢咯，俾錢啊呢個好睇啲啊嚇，講清楚先。30蚊，夜晚朝頭早好似係50蚊嘅，隨上隨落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呢度咧近地鐵3號線 APM 都近，其實呢度咧去珠江新城啦、天環廣場啦、天河城係非常之近嘅。咁你唔好行，覺得唔好行咪天河咯，係咪？你就翻傍晚時間過嚟，去先頭嗰度睇下，如果有車坐咪坐，冇咪坐翻30蚊呢啲咯。你就可以咧將廣州另外一面咧玩得幾好㗎。又唔使話要使到好多錢，但係咧又可以睇得多。有一個環節咧，我就帶大家去前邊嗰度，一個叫海心橋嘅地方。嗰度係做乜嘢嘢嘅咧？嗰度就行嗰條人行天橋，行完咧過去珠江夜遊，就係正前方呢個位置。當我哋過到嚟呢邊咧，呢邊有個咩事情可以做咧？今日就做唔到㗎啦。不過當然你都可以影下嘅。到傍晚嘅時候咧，日落啊，咁啊喺呢度咧望過珠江新城嗰2座高樓大廈咧，又真係幾靚嘅。咁如果你非常幸運地遇上嗰日會有落雨咧，咁啊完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上邊右邊呢一棟啊，東塔，咁佢頂咧就會有啲燈射上去嘅，好似有啲霧咁咯，超級靚嘅。因為呢啲又係一個免費嘅景點啦。咁啊有2個免費景點，尤其咧你企喺呢度咧，我認為啊嚇影廣州塔咧係靚過先喺地鐵站出嚟嘅。只要你嘅相機鏡頭夠廣角嘅話，嗱喺呢度啱啱你又影到咯。你過嚟呢邊又影得到珠江新城啦，咁啊唔使周圍行啦嘛。甚至乎你仲可以珠江夜遊添。咁究竟喺邊度珠江夜遊咧？其實就喺對面嘅啫。天氣都幾靚啊，仲可以睇到個日落添。咁我哋咧就會行過嗰條海心橋咁樣過去嘅。喺呢度咧係會好多人賣嗰啲雪條，佢哋叫冰棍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你與其賣嗰啲咧，你不如3蚊賣支水好過。我覺得真係，即係我唔知人哋以前有幾多啦。嗰啲水超市賣過幾咁樣。如果俾用我3蚊，我會買雪條3蚊，我一定完你條冰棍之後咧，跟住啲人流一路行。因為而家做緊啲工程㗎。咁要兜路過去咯，不過都唔係好遠嘅啫。上到去睇日落啊，超靚啊！不過我覺得趕唔切嘅喎，你睇已經落緊去，唔緊要啊，慢慢行過去。呢度做得幾好喎，仲有賣水添，而且我估佢未必好貴，又買睇下。因為我都真想買一支。呢旅遊景點一定要帶夠水，3蚊半嚇，3蚊半。要上去海心橋咧，就係跟住啲人潮。咁然之後咧，嗰度要安檢啊！以前咧就每日有限額預約㗎，咁後來就依家梗係唔使啦。但係小遺憾嘅咧就係以前啊，喺前邊咧我買水嗰度咧，仲有得坐有軌巴士嘅，我而家冇咗啦嚇。有軌電車，大家做一個遊客啊，應該趕得切睇日落。咁大家如果咧怕熱咧，尤其如果你夏天嚟到咧，我覺得而家呢個時間係會好啲嘅，實有啲嘢睇嘅。另外咧，佢哋呢度上橋呢個地方，因為嗰個彎道夠大嘅，其實咧就唔係好斜，即使係長者咧都問題唔大嘅，唔會話好吃力行到嗰種咯，好斜。好唔斜嘅一個坡，數分鐘咁我哋就上到嚟橋上邊啦。咁係有地方可以俾你稍為坐一坐㗎嚇。咁但係你又喺度開 party 咁梗係唔得啦。簡單坐一坐係可以嘅。我哋去睇日落，個位最受歡迎啦。不過咧呢啲位置係隨時會變嘅，日落係唔會永遠喺呢個位置㗎嘛，時間都會變㗎嘛。喺呢度咧係仲可以睇見。廣州大橋啦，嗱正前方廣州大橋，咧傍晚嚟都好嘅。朝頭早嘅話太熱啦，咁如果係冬天嘅話就中午嚟咯，中午嚟。呢張鏡頭轉過嚟呢邊咧都好多嘢睇啦，譬如嗰度就係獵德大橋啦，嗱，有冇獵德大橋啦？第二，你望過嚟呢邊咧，你又可以睇到廣州塔嘅喎。差唔多着燈㗎啦，係啊，可能過咗半個鐘頭咯。我咧又可以睇到珠江新城嗰啲咧高樓大廈咧開始着燈咯。
嗰個海心沙亞運會嘅主場館啊，啲燈喺度閃下閃下啦。時候咧，如果你玩得夠盡興啊，仲想珠江夜遊咧，唔難嘅。呢個微信嘅 app 啊，叫遇見珠水，你揀購票。咁咧呢度咧個碼頭咧就叫做海心沙西區碼頭，最多船噶啦。哇！你睇多到幾凄涼。咁我是但揀一個啦嚇。譬如呢一個咁樣，咁啊就呢幅圖咧上邊嗰條橋咧，咪啱我哋經過嗰條橋咯。咁啊2樓188，啊1樓128，咁我建議咧2樓啦嚇。哇，都好緊張喎，得翻6張飛，一早買好飛，咁啊增加成船人咁就得噶啦，唔係好麻煩嘅啫。邊度上船嘅咧？鏡頭正前方睇唔睇到？鏡頭正前方，你行過就得噶，要預翻鬆啲時間嘅喎嚇，千祈唔好而家買10分鐘之後，我覺得未必趕得切㗎，因為咧你仲有一個程序係要換飛嘅。據我所知，就算有我哋內地身份證都係要換飛，何況如果你揸護照嘅話，一定要預翻鬆，至少喺呢一個位置，我認為係30分鐘咯。可以最好嘅就唔好咁隨心所欲啦，就一早買定飛嚇。喺呢度行完廣州塔如果你有上嘅話，預多2個鐘頭，再行埋海心橋過嚟對面就坐船咁就得㗎啦。如果你唔中意行嘅咧，你可以坐一個站 APM 都得。夠鐘成個江面咧都係呢啲珠江夜遊嘅船㗎。你大家睇唔睇到幾多部？啱過咗1部，嗰度有2部。其實嗰度都係一個上岸位，但係唔夠呢邊多咯，係咪？睇唔睇到？嗰度叫財富碼頭。咁嗰度啲飛咧特別少嘅，知唔知道？特別少嘅，所以最好咧就喺呢邊上船。海心沙西區碼頭 ，OK。尤其咧，你仲可以行埋呢個海心橋啊嘛。咁除非行動不便啦，咁全部你都有得揀嘅。成日都講廣州嘅好處唔係佢可以有幾平，而係佢有得揀。係啊，好似今日咁，你每一個環節咧，你都可以揀。我可以揀打車唔貴啊嘛。你可以揀坐地鐵，仲平啲添，係咪？打車咁梗係方便啲，唔使多少錢咯。你話中意上廣州塔啊？俾錢都有嘅，150蚊。佢咁遠飛機翻到嚟，點解唔睇？點都上望一眼，影1張相都抵啦，係咪？咁你行完落嚟有冇啲唔使錢嘅？又有係咪？我都唔想坐暈船浪啊，唔知點解嘅。你喺上邊睇下總可以㗎，喺度影翻張靚相呢個位影廣州塔靚喎。鏡頭呢一邊咧仲勁。呢度咧星期6日就超多人嘅，呢度咧二沙島係同埋咧海心橋咧 O 着燈啦，啱好係夜晚9點半嘅好似係9點鐘之後就唔俾再上㗎啦。咁因為你唔使錢，你嚟到呢度睇見唔俾上，咪走先啦，係嘛？又話要預約，又話要唔需要嘅，大家睇見我淨係做個安檢就上得嚟啦。呢個仲勁添，叫佛光號，佢分幾種船㗎。唔同嘅碼頭開出嚟都唔同㗎，呢個我唔知喺邊度開啊有啲係有嘢食嘅，有餐食嘅。邊度啊？有的吃。仲有呢個獵德大橋，平時我哋去番禺咧係會經過佢嘅。去到夜晚咧，佢都會開燈㗎，都幾靚㗎。咁另外仲有過到嚟先同大家講啊嚇，大家見唔見到正前方獵德橋附近咧？其實嗰度仲有好大嘅酒吧㗎。上次同老婆咧就想去嗰度食西餐，嗰度唔係淨係得飲酒嘅。咁嗰度咧，我嘅建議係大家坐打車過去咧，唔好搞咁多。呢度咧其實可以俾同大家總結一下今日一個行程。今日主要集中喺海珠區呢度，係咪？咁你可以住喺江南西啊，又或者士工對面。最好咧天一酒店同大家介紹過好多次啊，300零蚊乾淨企理。咁然之後咧你可以朝頭早去之後嗰度食碟頭飯嗰度食噶嘛。咁你梗係唔好朝頭早食碟頭飯啦，食個雲吞麵。咁然之後咧就翻啱啲時間就過嚟呢度廣州塔。咁如果你想朝頭早上嚟廣州塔嘅話，
如果你想傍晚嘅話，咁你好似我時候咁啦，一早你喺個酒店嗰度，你又好想食我今朝去食嗰個葱油撈麵嘅話，咁你打車過去又得，坐地鐵過去又得，唔貴嘅，咁啊30分鐘之內到得到嘅。食完之後喺赤崗塔嗰度睇赤崗嗰度過嚟呢度，唔好坐地鐵打車，行路得，但係都係唔好啦。咁啊過嚟睇廣州塔，你又可以上去啦。至於珠江夜遊咧，夜晚咧就貴過朝頭早好多嘅。朝頭早就好平嘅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冇人會係朝頭早珠江夜遊嘅。即使上廣州塔都好，你話啊朝頭早有朝頭早嘅好玩啦，夜晚有夜晚嘅精彩。咁但係珠江夜遊咧，我認為咧就係唔好慳佢少少啦。揀翻夜晚黑坐，真係好靚嘅。至於你嚟到廣州塔啦，你就可以用中間嗰啲時間去攝時間啦，去旅遊嗰啲咧。下邊有個商場啊，行下啦，食個日式拉麵啦又得。你話想去坐下嗰啲巴士又得，咁啊2個鐘頭兜下二沙島，咁啊35蚊係咪？咁啊甚至乎你話我要排隊排嗰個無人駕駛小巴又得。咧呢個就係海珠區遊玩攻略啦。咁當然仲有好多嘅，哇！真係好彩，啱啱遇正開燈嘅，超正啦！不過呢個天未夠黑啊，顯得佢未夠光咯。對面呢邊又好光啊，呢個係場館嚟㗎，好似而家都仲入得到去嘅。呢度嚟到呢度叫海心沙公園。如果你我攰我要走啊，咁點辦咧？其實呢度咧就係 APM 線路嚟嘅嚇，行前少少就有呢個啦。呢個APM 站係可以去得翻珠江新城嗰啲嘅，咁你可以坐佢咯嚇。因為我都係準備去珠江新城。咁喺邊度咧？嗱，見唔見到個碼頭？其實就喺個碼頭隔離嘅，好方便。咁你沿住啲人流一路行過去咁就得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覺得唔中意坐車，其實咧行少少前邊咧，前邊嗰度已經係珠江新城地鐵站嘅啦。咁就影片咧就唔西關啊嚇，希望大家會喜歡啦嚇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。好似啲影片其實並不多，同老婆咧好少嚟呢啲地方嘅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